《西遊記》嘅故事，我諗大家都已經好熟噶啦。唐三藏俾唐代皇帝派去西方，即係天竺國嗰度求取佛經。古代嘅天竺國即係而家嘅印度，唐三藏佢哋需要行6000幾里咁遠嘅路，真係非常之艱巨噶。唐三藏喺3位徒弟嘅協助之下，不斷克服漫漫長路、重重困難，當中仲包括打敗一班想對唐三藏不利嘅妖魔鬼怪。最後，唐三藏4師徒憑住毅力同恒心，終於完成任務，成功到達天竺國領取佛經。不過大家所熟悉嘅，即係佢哋到達取經之前嘅故事。喺佢哋取經之後翻中土嘅途中，大家又知道幾多呢？安全着陸啊！呢度係乜嘢古仔咧？咩聲啊？都冇好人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唔知我哋有冇撞親2位咁呢？佢哋2個睇嚟好似係印度人嚟喎。等我問下佢哋先啦。2位大使啊，請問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係天竺國嘅雷音寺啊！天竺國？我知啦，呢度咪即係古時嘅印度咯。咪即係有好多印度咖喱食噶咯，我最中意就係食咖喱牛腩嘅。咪掛住食啦，諗下我哋而家究竟喺邊個神話故事度仲好啦？印度有咩神話故事啊？諗爆頭都諗唔到喎。你哋3個啊，係咪嗰個遠道而嚟食嘅係蟹死嘅大師嘅同鄉嚟㗎？同鄉？我哋過去睇下咯。呢位大師啊，你好似係中國人嚟喎，你係咪有咩麻煩㗎？幾位施主有禮，係咁嘅。一來係我食唔慣呢一度啲咖喱，辣到我不停咁唞大氣。係你食唔慣咧，我幫你食啊！我好肚餓啊！二來係我嗰3個徒弟離我而去，唔肯護送我同步西經翻去中土。 3個徒弟？請問大師你高姓大名？我叫唐玄奘，人哋叫我唐三藏嘅。我哋入咗中國最偉大嘅神話故事啊！咁咪即係我哋入咗《西遊記》裏邊咯。其實我已經喺天竺呢度取咗佛經嘅啦。咁咪搞掂咯，你收得工啦，仲使咩鞋啫？你咪咁老定嘅，《西遊記》裏邊係出名多妖精噶嘛，啲妖精係好難對付噶。我仲要將本經書帶翻去大唐，但係我嗰3個徒弟已經走晒，翻去大唐嘅路途遙遠，妖怪眾多，得我一個人恐怕。咁你嗰3個徒弟點解會走晒咧？嚇，
施主，關於呢件事，總之就一言難盡啦。我哋取得西經，師傅大功告成啦！未啊，我哋仲要將本經書帶翻去大堂噶。吓，我哋咁辛苦嚟到天竺，而家要調翻轉頭行多次。不如咁啦，師傅，我用筋斗雲送你翻大堂，1分鐘都唔使啊！乜你唔記得觀音大士話過，取西經一定要誠心，唔可以用法力嘅咩？係喎，真係要辛苦多一次啊！係啊，我哋而家仲要即刻起程添啊！大家唔使心急翻去大堂喎，我睇你哋咁辛苦，我送你哋每人一份禮物。喂，你係何方妖怪啊？唉，大聖爺，我唔係妖怪，呢包係我哋天竺國新嘅產品，特級肥料，可以令到花果山嘅果實又甜又大個嘅。真係咪犀利過啲法術？咦，有咗呢啲肥料，我班馬騮仔佢哋一定會好開心啫！呢張係貴賓禁卡，可以喺全世界最好食嘅天下第一樓入邊永遠免費任食。正喎！我一路嚟取西經都係食齋菜，好耐冇食過啲咁好嘅嘢啦，多謝。呢粒係綠化寶珠，可以令成條都係沙嘅流沙河變成美好嘅沙灘。好嘢啊！我以後日日都好似度假咁嘆啦。善哉善哉，出家人係唔可以貪圖享樂嘅。況且我哋仲未完成任務。出家人偶然要鬆一鬆放幾日假嘅，而且你哋之前咁辛苦，休息下都應該啊！呢位仁兄講得好啱啊，師傅，不如我放假返花果山探一探親，探完就即刻翻嚟揾你，呢度好安全嘅，冇妖精為捉師傅你嘅。再見。悟空啊！哦。既然大師兄放幾日假咯，我都唔執輸去天下第一樓刷翻幾餐先啦。咁我都翻去流沙河再見啦享受幾日陽光海灘。再見啦，師傅。佢哋始終道行未夠，抵受唔住俗世嘅誘惑。阿彌陀佛。而且佢哋風流快活之後，就會樂在其中，一日拖一日，未必捨得翻嚟揾你。呢位施主，睇你都唔似妖精，你咁做到底有咩用意？我已經令到你3個徒弟離你而去，我嘅任務完成啦！再見啊，唐三藏，你準備啊喺童話世界消失啦！件事就係咁樣啦。我啲徒弟話去幾日，但係已經成個月啦，都未翻。嗰個一定係老祖假扮嘅。唐三藏一個人點樣翻去中土呢？佢一定唔可以完成呢一個故事噶喎。我哋都幫唔到佢㗎。同你哋傾咗咁耐，都未請教喎。我哋就係高大威猛秦先生，活潑可愛大番薯，家傳戶曉老夫子。喂，老豆啊，係咩情況啊？咩話？你要我哋假扮孫悟空3師兄弟護送唐三藏翻去大堂噶？知道啦，拜拜。你哋大師你放心咧，我哋收到柯打要護送你翻去中土啊。乜嘢柯打啊？翻中土條路咁長，點捱啊？既然老豆叫得我哋咁做咧，我哋唯有盡力去完成任務啦。好啦，等我攞個化妝箱出嚟化妝先啦。我老夫子扮嘅孫悟空，我大番薯扮嘅豬八戒，我秦先生扮嘅係沙僧。又似模似樣喎。但係翻大堂條路咁遠，路上又有好多妖魔鬼怪嘅喎，我哋得唔得㗎？唔使驚喎，之前班妖魔鬼怪未俾孫悟空打到一仆一碌嘅，只要我哋扮得似啊，一定可以過骨嘅。我哋起行啦，大師。唔係，係師傅先至啱啊！新西遊記而家正式開始。我哋步出呢個關門之後，就係天竺國以外嘅範圍，妖魔鬼怪會隨時出現，大家要打醒精神。哇！你哋睇下，我
哇，好多動物喎！唔似係人嚟㗎。師傅啊，佢哋係乜水嚟㗎？好似開化妝舞會咁嘅。佢哋係啲道行唔高嘅妖怪，可能知道我啲徒弟已經走晒，所以咁而家點算好啊？大家鎮定啲，唔好驚啊！我哋繼續行，唔好理佢哋啊！咦？哦，咦？你哋做咩腳震震咁嘅？我咁大個仔都未見過咁多妖怪嘅，真有鬼啦！喂，又話孫悟空三師兄弟離開咗唐三藏，哎呀，唔通消息錯咗？不過佢哋睇落好似有啲唔同咁樣喎。老夫子啊，你不如耍下支金剛棒，兼撞下膽，可以嚇下佢哋啊！要我耍棍啊！試下啦。咁白鼠係無敵我哋贏佢唔過㗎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！唔緊要，大聖爺果然軍法如神。既然我哋一定鬥唔過孫悟空啊不，如走咯。哎呀，大番薯啊！哎呀，唔係，阿八戒啊，你又食唔招亂抌蕉皮啊？喂，八戒即係你啊！冇啊！我冇食香蕉啊！孫悟空一個關到就可以飛上天，法力高強，點會咁水皮，連蕉皮都避唔到㗎？唔通佢係假扮嘅？啊，弊家伙唔通輸咗煲？等我睇下佢真定假先。事到如今，不如揾十兄弟幫手啦。係喎，兄弟同心，其利斷金，出嚟啦，大力三！天生神力大力三，佢咪俾我老孫收服嘅大力妖啦！係大力嘅，快啲同我將前面個大石搬開佢，唔好阻住我哋翻中土。哦，大力，大力，天下無敵！好彩記得揾十兄弟幫手啫。好啦，我哋起程啦！有乜事咁熱㗎？減肥就最啱。因為我哋嚟到火焰山嘅山腳，火焰山一年四季都會噴火。我個口都就快熱到噴火咁滯啦！唉，火焰山咁熱啊，我哋不如揾路行吧啦。唔得㗎，火焰山係翻去大唐嘅必經之路嚟嘅。咁點算啊？我記得啦，我記得《西遊記》入邊咧係有把芭蕉扇，係可以配熄啲火㗎。好似要去芭蕉洞問牛魔王個老婆鐵扇公主借㗎。係啊，而家牛魔王夫婦已經改邪歸正，開咗個牛魔農場，我哋去嗰度揾佢哋啦。又行，好辛苦啊！哇！神造空氣，清新開朗。個農場真係好大啊！啲乳牛係咪有好多牛奶㗎？係啩？好嘢，可以飲牛奶飲到飽咯！唐三藏，好耐冇見啊！三藏法師，牛施主你好，你間農場好大喎。嘿，我將成班手下變晒乳牛，生產牛奶同芝士，生意不知幾好啊！咦，佢哋三個係？一睇我就知係孫悟空啦。我咪就係豬八戒咯。我咪就係沙僧咯。你當我傻啊？我同孫悟空係結拜兄弟，我有乜理由唔認得佢啊？你哋分明係假扮嘅。你哋究竟係何方妖孽？
我哋呢個係孫悟空三兄弟嚟噶，因為如來佛祖叫我哋護送唐三藏取西經有功，所以咧就專登將我哋三個變成靚仔啲啫嘛。變靚仔啲唔多個喎。我就話你哋以前靚仔好多啦。靚仔呢樣嘢啊，各花入各眼啫。冇錯啦，我就覺得而家改邪歸正嘅鐵扇公主好似靚咗好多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自己靚咗好多啊。既然唐三藏都冇話你哋係假嘅，我就唔懷疑你哋啦。罪過，阿彌陀佛。係咧，你哋嚟搵我哋做咩啊？哦，係咁嘅。阿爹，梁真，乖仔，做緊觀音大士嘅左右手噶，做咩翻嚟啊？我請假翻嚟探你哋嘛。係牛魔王個仔紅孩兒啊，佢好野蠻噶。咦，唐三藏，佢哋係喎。由如來佛祖變靚仔咗嘅孫悟空三兄弟啊！孫悟空，上次我鬥你唔贏，我一直都唔忿氣，我要同你再鬥多一次啊！啊，唔係啊，同我鬥。乖仔啊，你已經改邪歸正啦，唔好再打交啦。我冇話打交啊，我同佢鬥變身啊！唔使鬥啦，你想贏嘅話，我俾晒你贏嘅。唔願意同我鬥，即係睇唔起我啦，唔放我在眼內啊！事到如今一定要應承佢啊，唔係就穿煲噶啦。我哋有10兄弟幫手，應該會冇事嘅。咁啊，鬥啊鬥啦！好，我哋首先就變公雞，睇下邊個似啲啦。好彩我個百寶袋有支雞毛掃啫。跟住就鬥變青蛙啦。好彩我個百寶袋有套迷你軍服。罪過。唔使再鬥啦，你哋三個擺明係假嘅。孫悟空變身邊有咁水皮噶？我近排變身變得少，所以咪生疏咗啲咯。你哋一定係殺咗孫悟空三兄弟，然後迷惑唐三藏。我哋要同孫悟空報仇。花果山馬騮大士拜見牛魔王。花果山大士，大聖爺叫我送幾個新品種嘅水果俾你用嚟試做鮮果雪糕，佢話一定有市場喎，想同你一齊買生果雪糕啊！孫悟空佢未死，咁佢喺邊度啊？大聖爺佢而家生勾勾喺花果山度嘆緊水果，點會死呢？咁佢哋啊？說來話長，佢哋三個假扮孫悟空三師兄弟，護送我返大唐。頭先我唔敢同你講，係唔想節外生枝啫。咁你哋嚟搵我哋做咩啊？我哋想借鐵扇公主把芭蕉扇去潑熄火焰山。借我把芭蕉扇？唔得噃，我要枕住用把芭蕉扇潑涼噶。上次借俾孫悟空都幾乎熱死我啦，除非你哋有辦法令我涼爽啲啦。啱啦，我有一樣嘢要送俾你嘅。咩嚟噶？手提迷你電風扇，保證夠晒涼啊！誒，涼真真係好涼喎。係喎。咁你肯借芭蕉扇俾佢哋啊？好啦，不過要小心啲用啊。等我陪你哋去火焰山啦。啊，唔該晒。快啲啦，個手提電風扇就快冇電噶啦。誒，唔得嘅喂。你蚊枝咁犀利嘅，等我嚟啦！火焰山熄咗，我哋可以繼續上路啦。咁我就返牛魔龍場啦！再見，多謝晒你啊，牛魔王。後會有期啊！好，繼續上路。又係行啊！我就嚟頂唔順啦。喂，孫悟空，
又話你喺花果山嘅。哦，我喺度唞涼啫嘛，唔係喎，我叫你偷偷地望住你師傅，你放心唔落啊？冇啲咁嘅事。既然有3個傻瓜護送佢，我落得清閒呢。但係點解你唔肯繼續護送唐三藏呢？調翻轉行一次好悶嘅，唔好話你冇恒心。唔同你講啦，係咁先啦。老夫子佢哋就比你有毅力得多啦。行完火焰山，跟住去到呢個大沙漠，好攰啊！係呢度雖然冇火焰山咁熱，但係就鬼死咁大，有排行啊！行極都行唔完，可唔可以慢啊？人經常遇到困難，只要開心面對，困難就會被我哋克服噶啦。有隻白馬俾你騎，你梗係咁樣講啦。鬼叫我哋應承咗老豆咩？定硬上啦！哎呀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哎呀，我頂唔順啊，我想翻屋企啊！終於都行完個沙漠啦，唉，好攰啊！我記得呢度附近有個水池嘅地點。4位大師好似啱啱趕完路咁啊！係啊，請問呢位姑娘附近係咪有個水池嘅呢？你哋想飲水，不如去我屋企好過啦，仲近過去水池，而且仲有燒水嘅菊花茶添啊！好啊，好啊！我覺得有啲可疑啊！我記得《西遊記》入邊有個白骨精，專門搞壞姑娘嘅。咁咪試下佢，現形嘅妖精。哎，你做咩打人啊？佢可能係妖精嚟嘅喎。好心冇好報。咦？佢冇現形嘅？唔通我真係打錯人？唔好意思啊，姑娘。好對唔住啊，姑娘，我以為你係妖精嚟嘅添。唔緊要，你哋跟我翻屋企啦，我俾啲水你哋飲啊！麻煩姑娘。入嚟啊！哇！你間骨子啊！點解變咗個山洞㗎？歡迎你嚟到白骨洞。白骨洞，你就係白骨精，你又用相同嘅手法呃我。冇錯，你真係死蠢啊！仲有我蜘蛛精啊！喂，我就係曾經打敗你哋嘅齊天大聖喎，你哋唔驚我咩？你哋唔使靠嚇啦，你哋3個根本就唔係唐僧嘅徒弟，只不過係3個傻瓜嚟啫。老夫子大番薯秦先生，估唔到唐三藏終於都落喺我哋手上。要有鬥志，好心態。